歡迎大家今日咧翻嚟怪談3.14159咁咧，大家今日見到一個咧少咗一個嘴唧唧嘅社長，個原因係因為咧社長咧有家務啊，即係唔係要洗衫煮飯嗰啲啊，而係咧即係屋企有啲事，咁所以咧要處理。咁啊今日咧就掉低咗我同師傅同埋鬼強師姐，但我覺得啲都唔驚嘅，我唔驚㗎。今日講嗰個題目好想講，我都唔驚。你驚唔驚？我唔驚，我驚緊唔話俾你聽。咩啊？我驚點會話俾你聽嘅？哦，即係你仲死撐？我通常都唔會同你講驚嘅。係，通常都話冇嘢係嘛？死都係冇嘢，冇事啊，我冇事咁樣。係，咁今日咧好開心啦！咁啊師姐同埋師傅咧上嚟咧同我哋講啦。咁咧呢個題目咧實不相瞞啊！我又唔敢起嘅，咁啊師傅起，咁啊師傅又覺得你而家供你出嚟我有啲唔係，我本來咧就係。又想講又唔想講之際咧，咁啊點知你搬咗我出嚟講？咁啊到底我講好定唔講好咧？咁梗係要講啦。咁因為咧嗱，我哋今日講到明，我哋唔係話想影射啲乜嘢，而因為咧呢啲事咧真係要有發生嘅。咁我亦都見到坊間咧，其實好多人都會有疑問嘅就係：喂，點解會浸黃大仙廟㗎？點解會燒咗間土地廟啊？點解會呢度有火燭嗰度有火燭？咁究竟其實裏邊有啲咩玄機咧？咁咧就交俾師姐同師傅啦。咁我就開咗個場之後咧，咁我休息一下先。我今日拗柴啊嘛。我哋兩個，我哋兩個退一退先啦。我哋都飲一飲嘢。係有一飲嘢先。咁啊點啊？想講咩？你講先啦，你講先。唔係咁嗱，因為咧其實咧但係如果你話第二啲地方咁，我就唔清楚啦。但係咧，關於譬如可能喺香港，其實我哋都有聽聞就係話呢間廟燒咗，跟住呢間廟哇水浸，尤其是譬如最出名嘅就係當年我哋有一個勁大嘅風，跟住然之後咪勁500年一遇嘅大雨咧，咪連黃大仙廟都浸咗嘅。咁其實我想話喺譬如可能宗教上邊或者喺玄學上邊。浸廟啊、燒廟啊，呢啲有冇啲咩特別嘅啟示喺度嘅咧？先第一個講浸先啦，講浸先啦。係啦，我第一個答咗先咧，就係唔關事嘅，大雨係大雨啦。係啊，啱啊！其實即係嗱，如果我係黃大仙廟嘅主持嘅話咧，我一定都係咁講嘅。500年一遇大雨啫，係咪？唔通話俾你聽我間廟有啲咩事咩？好正常。咁但係譬如喺即係因為嗱，我哋自己普通我哋啲 small potato layman 咧，我哋唔會識噶嘛，我哋就係哇有個感覺就係黃大仙廟浸得，咁個神去邊啊？即係會有呢個狀態噶嘛。咁我想問師傅，其實係咪真係會因為個神離開咗，然之後會水浸，定係真係純粹500年一遇嘅大雨？我覺得我覺得幾面睇嘅。其實你黃大仙水浸咁水浸呢樣嘢，梗係關天災事啦。係咁啊，天災人禍嘢其實就避免唔到嘅。咁但係水咧呢樣嘢咧就係佢落雨啊，排水系統唔好啊，咁個地區浸啊。咁唔係應該唔係淨係浸佢㗎。如果係地附近都浸㗎。咁附近都真係有浸嘅，咁但係咁如果你天災人禍，佢唔係淨係浸佢噶嘛，咁啊地區性浸噶嘛，咁佢走唔到㗎，佢冇得話呢個水浸到我搬過隔離先㗎。成間廟飄起咗，跟住走咗。你好似《西遊記》咁，咦水浸喎，我走先啦咁係咪？唔係咁嗱，但係坊間都好多人講㗎嘛。喂，大佬，我喺香港出世到而家啊，唔係第一次落咁大嘅雨啊，好多時都會有啦，打風落雨乜都試見過晒啦。真係未見過浸廟嘅喎，咁又點解釋咧？所以我就講兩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咧就係天災嘅問題啦，環境因素啦，因為咩事情都多面睇噶嘛。第一個問題就係自然因素啊，環境因素啊。第二個問題咧就係玄機嘅問題啊嘛。咁大家最想聽你講呢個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嗱，好講運程好唔好？好似病咁，人病咁你科學啲你就話喂，佢有細菌啊，佢感染病毒啊，梗係病啦，大家都病㗎啦，係咪先？咁調翻轉嗰個機率即係調翻轉有個機率問題，即係咁多人唔病啊，偏偏你病咧，係咪咧？係。所以其實你玄學同埋科學就應該兩面睇嘅。如果你科學嘅分析，喂佢有感染病毒細菌咪病咯，係咪先？係。咁如果玄學分析，三個人一齊去同一個地方，唔一定三個病嘅喎，咁一樣遇到病毒唔會三個病嘅喎，所以又要分玄機同埋科學嘅問題。
去睇去好平衡咁睇一件事情咯。嗯，咁如果你話天災啊、地震，冇理由淨係震你唔震佢噶嘛，係咪先？水浸唔浸你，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自然現象嚟嘅。咁但係亦係，但係第二個問題就係講到，因為你一講水，跟住就講火啦，係咪先？係。咁但係火嚟講咧，就呢個問題可能就要研究一下啦。係，即要同你係衰格嘅啫。嗰隻手係咁放喺度咧，喺度搞到我不斷喺度諗，究竟佢準備講咩咧？唔係，我要研究一下講俾你聽，因為我研究咗噶啦。係，但係佢要佢喺度諗緊究竟點講即係好咧？火呢隻水咧就係天落嚟嘅雨啦。咁火都係天災嘅。火唔係啊，佢唔係森林大火啊嘛。如果森林大火，啱喎。如果你森林大火，你間廟喺森林度，係因為森林大火而你大火嘛。嗯。但係調翻轉同樣嘅廟有10間廟，大家同一區添，可能你燒我唔燒嘅喎。唔會同一時間幾間廟一齊燒嘅喎。咁你又啱喎。咁就好，咁你就一齊燒咯，一齊燒就好旺啦。係啊，好奇怪嘅咁所以你話廟嘅火呢個問題咧，就有得去拆解同睇啦。你話水浸呢個問題咧，真係10年難得一遇嘅，即係個天災問題。呢個就呢個咧就好難講咯。但係如果以玄學嚟講咧，以一個玄學一個神學嚟講咧，就好多時講個神靈庇佑嗰方面嘅力強唔強啦。係，即係如果你信科學嘅，咁你咪信一啲解釋咯。但係如果你以玄學嚟講，係講契機噶嘛。咁即係其實佢有咩契機咧？例如會唔會係神嘅庇護力量少咗咧？例如唔俾再燒衣紙啦，唔俾再做任何事情啦，唔俾點香，唔俾點香啦，唔俾燒衣紙啦。咁冇香火冇衣紙嘅情況下，冇人供奉嘅情況下，呢個神靈嘅庇佑嘅力會唔會少咗咧？呢個就係相信係一定有一個問題喺度啦。因為坊間咧，我唔知師傅應該都會有聽過啦。其實幾年前已經講啦，啲人咧就不斷喺度講話，唉，香港個黃大仙啊，其實已經走咗佬㗎啦，係由冇得裝香開始就已經走咗佬㗎啦。咁啊又話即係可能裏邊嘅一啲供奉嘅事宜啊，嗰樣嘢咧改變晒啦。咁所以黃大仙咧一早已經走咗佬，閃咗個台灣㗎啦。咁我想問，但係嗱講真，無從稽考嘅，亦都證實唔到嘅。咁你問我就覺得唔識講，因為有啲人入去求到真係有庇佑，有啲人就求到冇咁樣。咁係咪就係你所講嗰個供奉少咗，咁所以嗰個so called 嗰個靈力會細咗，係咪咁樣？嗱，我哋講一間廟靚唔靚，同埋一個壇靚唔靚。係第一就係關嗰個負責呢廟個師傅事嘅。例如泰國法又好啦，任何法門都好啦。咁泰國你泰國都冇嗰啲好多時啲龍坡啊、讚啊，佢都唔會有間廟噶嘛。係啊，佢都屋企有個壇嘅啫嘛。咁點解佢又靈咧？係嘛？咁咪就係在於佢個師傅本身點樣去供養，點樣行法，點樣維持呢個能量嘅問題啦。咁好啦，廟裏邊咧嗱，普通坊間有啲廟咧就私人經營啦，咁好似呂祖廟啊、圓玄學院啊，或者大廟咧，其實佢有一個最高級嘅法師，有個師傅係專攻嘅經營呢一部分嘅。咁其實佢點樣去維持呢間廟嗰個神力嗰個力量夠唔夠厲害啊，或者夠唔夠能量咧？其實我所知道佢哋會係早晚做功課嘅。係嗱，做功課意思即係乜嘢啊？嗱，經懺嘅咧，佢會有早課啦，有午課啦，咁啊有啲有晚課啦，係咪先？咁早晚會做功課啦、供奉啦、同神靈溝通啦、祭祀啦。咁佢日夜咁供奉嘅時候咧，佢相信個廟係一定嘅力量嘅。咁你跟住你又講咗個問題喎。咁唔係喎，黃大仙啲人話即係神走咗，定亦有人求到，定亦有人求唔到喎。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有兩種形式嘅。一，你揾個師傅嘅時候咧，其實個師傅係幫緊你手去做呢件事情嘅。如果問我揾佢做乜咧，係咪先？第二就係我自己去求，自己去求係咪唔得咧？唔係唔得嘅。你誠心嘅時候咧，有機會都會得嘅。係，但係普遍人都分心噶嘛。
因為求同埋行法係唔同嘅。求咧就你自己裝住香啊，你保佑我啊，點乜啊。咁咧我問你啦，咁你裝住香保佑乜，咁其實如果個個咁裝，個個都保佑，咁咪有啲唔公平咯。冇唔公平，你都冇去，咪唔保佑你咯。啲嗰啲咪應該所以係啊，我真係咁諗嘅，即係如果你誠心啲，你即係初一十五你乜都去，即係做多啲嘅，冇錯咁咪應該係會保佑你多啲。所以咧應該咧係講各方面分數都有嘅。第一，你求嗰陣時係正唔正嘅？你求傷害人嘅事，梗係唔得啦。第二樣嘢，你求嗰陣時係咪必須嘅？係咪正嘅？係。第二就係你誠唔誠心。咁第三樣嘢其實仲比較重要啲嘅，就係佢嗰個師傅係邊個呢個？係，即係 agent 啊，係嘛？即係個 agent。係啊，類似係咯。係嘛？咁如果你調翻轉個壇都冇師傅嘅，佢本身例如佢係道教廟，但係唔信道教嘅。只係錢經營嘅啫，因為你唔好笑啊！因為而家時勢好多廟有機會係投翻嚟，係俾錢一年投翻嚟，可能自己都唔係唔信都唔出奇㗎。即係未必係宗教人士，未必係宗教人士都唔出嘅。呢個正喎，因為點解呢個廟我而家係商業社會有啲廟係投翻嚟㗎嘛？啊咁啊係喎，其實我投間廟翻嚟咗，跟住我唔識，我請個廟祝咪得咯。係啊，我投翻嚟嗰個唔一定係宗教人士嚟㗎。我投間廟翻嚟，我俾錢，咁啊一年我包幾多錢，咁我收佢裏邊嘅費用嘅啫嘛。跟住我請個師傅翻嚟做，所以我話投翻嚟嗰個未必信㗎。係，但係調翻轉守呢間廟個師傅咧，應該佢都會信嘅。係。但係功力有幾高咧，就間廟唔同啦。所以有啲廟話嗰間廟特別靚，有啲廟話嗰啲廟麻麻地，有啲特別靚嘅咧。我相信佢都有佢自己秘密嘅處方嘅。係，明嘛？咁但係最近又即係嗰個 topic 就講到係火啊嘛，係就係火災啊嘛。係，咁其實廟咧本身咧就係香火鼎盛嘅地方。係，不過咁如果香火鼎盛嘅地方有火，唔係應該好啲咩？但係我想講就係佢有火咧係好正常嘅。咁但係當一間廟佢出現火災嘅時候咧，咁咧嗱，可能呢啲人就會就會講一句火燒旺地啊嘛，燒咗之後咪更加旺咯。咁其實火燒旺地嗰個起源係咩咧？因為其實中國本身我哋個中國本來就係呢個農業社會嚟㗎嘛。係，咁每次咧種完稻米啊，種完田咧，收割完之後咧，就要一把火燒咗佢嘅。係喎，就要將佢嘅雜草啊、根啊、害蟲啊，一次過燒咗佢，就變成養分。然之後重生嘅。所以咁叫火燒旺地。但係咧，對於我哋本身，我自己個人認為，例如我個壇已經幾十年啦，會唔會燒咗佢好啲咧？會旺啲咧？因為我個壇嗰個木，我幫你啊，師傅。大家你想唔想試下？大家有機會就係我個壇嗰個木係紫檀木嚟嘅喎。成座紫檀嚟嘅喎。而家已經買唔到嘅咯喎。甚至乎我新訂咗一座俾阿師姐嘅時候，跟住嗰個重量，佢同我講：師傅同你個壇重量爭好遠啊！係啊，個樣又好似一樣。但係你個壇咧，因為我供奉開咁多年，幫你清潔噶嘛，推都推唔喐噶，好穩陣嘅成座紫檀噶。咁啊，但係我而家新翻嚟嘅紫檀木輕咗好多。咁會唔會我一把火燒咗佢，然之後同你講我火燒旺地好啲咧？咁其實唔會嘅。係，因為點解農田裏邊咧就火燒旺地？咁如果廟裏邊咧，嗱我又咁講啦，你都研究得好 deep 下喎。嗱，你連咧火燒旺地嗰個起源啊，究竟點解大家會話火燒旺地嗰樣嘢？你都研究咗出嚟，你都幾犀利喎！如果唔研究嘅，我都唔敢出嚟講嘢喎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好怕嘅。你記唔記得咧？我話俾你聽，你知唔知道咧？當年新蚊地怪談嘅時候咧，已經叫我出嚟講。啊！你要保持形象。咁但係咧，我都唔出嚟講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怕講冇人聽嘛。即係如果我講冇人聽，我覺得好醜，我怕講冇人聽，所以我咪唔講咯。係，
咁而家有人聽啦，有人聽啊，好多人聽你講嘢嘅，所以我見你要保持形象。我見有人聽我先講啊，因為你唔好好似平時咧，我哋咧自己圍內傾偈咁樣咧，之後邊先咁樣。我知，如果冇人聽，我覺得好慘噶嘛。係唔慘嘅。但係如果冇人聽你個繼續講，係咪更慘咧？係你又慘時，我又慘啊！係啦，咁嗱，咁其實即係如果講緊，如果即係咁講下，就係而家喺現代呢個社會，其實就唔構成有火燒旺地呢件事啦。唔好講係廟唔廟先。其實你就算屋企都好啦。屋企唔通火燭之後話俾自己，哇！我呢次點啦？我屋企着火啊！我火燒旺地啊！呢次我發達啦咁啊！係，但係都會有一啲傳聞啊，即係你突然間變咗主持身份，唔怕嘅 OK 嘅，唔怕嘅。So thank you。因為咧，知有啲傳聞咧，大家都會成日聽好多，有一啲嘅法門咧，佢係特登咧要令到可能嗰個客戶啦，屋企咧要先火燭燒一陣，然後跟住佢就會有錢翻，而亦有真係有啲人係做完之後係有錢咗好多。點樣燒一陣咧？類似咧？我唔識嗰個客戶，唔係人哋即係聽聞有嘅坊間有人咁做。唔係，其實咧，講咧就話喺民間一路傳落嚟祭祀裏邊咧，所謂旺宅咧，其實佢會揾啲寶、揾啲元寶去燒嘅。係燒5個方向又好，燒大門方向又好。因為咧，佢認為咧火就旺啊嘛，火就正陽啊嘛，同埋火就驅邪啊嘛，將唔好嘅嘢驅走咁咪好咯。所以通常咧，嗱調翻轉好多時咪做完啲白事會攬個火盆啊，攬嗰啲嘢嘅。就算咧你以前娶新抱入門都有攬火盆嘅喎，有件咁嘅事。係啊，係啊。以前娶新抱入門要攬個火盆㗎，要將啲唔即係將你嗰啲唔好喺嗰個娘家嗰度帶啲唔好嘢入嚟。呢個陰陽問題啫。咁但係我今日又你個 topic 係講土地咧，我哋就不如講講土地廟。咁啊，土地廟咧，民間嘅土地廟咧，就大部分都係因為每一個村每一個地方都有個土地嘅。係開始嗰陣咧就一個土地像，然之後大家擺下啲佛像咧，就變成咗即係供奉咗變成一個土地廟啦。咁但係有冇聽過咧？有啲人咧會喺土地廟度作法啊？土地廟作法，利用土地廟作法，廟裡面嘅土地。因為咁唔啱咯。因為咁嘅嗱，點樣咧？就係有我哋即係以前舊一派老嘅師傅，咁佢冇自己嘅壇噶嘛，又冇自己一個供奉嘅壇啊，冇法壇啊，冇道壇啊，冇道過乜都冇嘅時候咧。佢就會去土地廟度借個土地廟嚟作法，借個土地廟嚟作法，但係土地都唔係用嚟作法嘅。係啊，但係點解借土地作法咧？因為我曾經喺幾十年前，大概20幾年前，就聽過自己嗰邊有出邊啲師傅，我哋嗰邊唔會嘅，就講啦，喂，我同人鬥法，我唔使驚嘅。我話點解你唔使驚啊？佢話我唔會喺自己壇鬥噶嘛，我出去荒山野嶺搭個壇鬥，我喺個土地鬥，放咪放個土地都關我咩事？我翻屋企先。咁仆街，咁衰㗎。係啊，佢哋如果同人鬥法嘅時候，有啲師傅就唔中意喺自己個壇度鬥嘅。唔係，咁但係嗱，我問翻先，因為咧有可能好多坊間朋友仔咧未必知道咧，講緊如果鬥法，譬如我喺自己個壇度鬥，好招完之後咁好啦，咁跟住如果輸咗會點啊？嗱，如果佢自己壇鬥，佢擔心咩咧？嗱，你第一就會冇生意，第二就會病。冇生意嘅原因係咪？因為鬥法嘅時候就唔會有生意嚟。因為佢鬥法嘅，其實咧行法嘅人咧，大部分都係幫人做事啊、招財啊、做咩？咁如果鬥法你個壇破咗，你仲點幫人招財啊？啲人唔靈嘅，啲人咪唔嚟咯。佢講個狀態就係自己個壇俾人破咗嘅時候。俾人破咗，點樣為之俾人破咗先？其實好虛嘅喎，應該會發生啲咩現象？其實我先會知道原來，哎呀死到我壇俾人破咗添。其實咧，如果你想知自己壇俾人破咧，我哋就睇到啦，有感應啦，或者計到啦，或者算到啦。如果冇感應嘅時候，你有冇發覺自己經常都唔舒服，經常都出入醫院，而且啲客走晒又冇生意咧？哦，咁就係俾人破咗啦。係，咁其實就已經俾人破咗噶啦。但係可能佢又會頂住話冇啊，我只不過唔舒服，body check 啫，咁同你講噶，係嘛？但係自己心中有數啊。哦，咁其實即係如果我哋譬如一般 layman，我哋係唔會知道嘅。反正就係
其實自己本身嗰個人就會知係啊，啦。同埋都先講翻轉頭一啲啦。師傅頭先有講到一樣嘢就係借土地嚟係啊係啊其實每一個靈啦，都有唔同嘅功能嘅，可以咁樣去講啦。咁但係多數如果鬥法嘅人就未必會選擇用土地嘅。大家最容易可以想像到嘅就係有冇睇過周星馳嘅濟公？有啊，係啊，十世咩九世乞兒十世雞嗰啲啊冇嘛，錯，有咩事？有咩事？我走先啊！有事我呢係啊。多數佢都唔係攞佢嚟。係啊，即係濟公裏邊土地好冇義氣啊嘛，我走其先。實嗰啲人咧就係本身就冇壇，或者本身咧就驚自己有事，係就去借個土地嚟用嚟點香嚟起壇作法。但係作完法之後，咁如果啲人要還翻啲嘢俾佢，係。咁咪還翻去嗰個地方咯。哦，咁就打爆咗人哋個壇啊！唔關係啊，我事有機會係啊，唔關我事啊。咁我就閃咗啦。係啊，因為以前我聽講啲傳聞嚇，江湖傳聞啲老師傅中意去嗰啲土地廟度幫人作法嘅。係啊，因為自己又冇壇啊嘛，咁又唔關自己事喎，咁咪土地廟作法。喂，如果佢咁樣講嘅話咧，自己有壇都唔喺自己度搞啦。即係如果即係自己料子唔係好夠，因為隨時俾人破㗎。如果有功德啲嘅咧，係就應該有咩事咧，都帶佢翻自己壇搞嘅。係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佢身上有壇有邪啊有煞啊，都唔會整到人啊嘛。係啊。因為點解咧？嗱，你喺嗰度做完法，喺嗰度幫人驅完邪，咁邪驅入邊咧，咪驅咗土地度咯。咁下一個嚟拜土地，咁佢咪中咯。係啊。咁我喺嗰度祭煞，啲煞祭咗出嚟，咁點啊？咪留喺個土地個廟度咯。咁如果土地廟度下一次過嚟拜，咁佢咪又中咯。跟住就係咁嘅咩？係啊。咁啊，跟住嗰啲人就越嚟越多事，咁咪自己越嚟越好生意咯。係咁㗎，原來。係啊。我喺嗰度祭煞，啲煞邊度嚟啊？我主要祭完晒出煞㗎嘛，咪出翻到佢喺個地方度咯。咁驅邪啲邪去邊度？咪驅翻喺嗰度咯。跟住下一個唔知，跟住又去嗰度拜喎，跟住嗰班我又撞邪嘅師傅，咁咪自己越嚟越好生意。係啊，咁咪佢會唔會即係會即係收落個葫蘆度咁樣？咁你所有葫蘆都有爆幾日咁點咧？咁你有煙就有勾㗎嘛。咁你又問下坊間嗰啲人有冇見過土地啲師傅攞個葫蘆出嚟啦？我估相信就冇啦。咁我唔知喎。有嘅可能係天衣葫蘆咧。我就未見。通常咧所以我就作法咧，有啲人問我喎，師傅，你不如揾個地方住，連埋個壇，咁你咪慳翻啲地方咯，租大啲佢。咁唔得㗎嘛？唔得㗎。係咯。因為點解咧？行法地方咧嚟嘅人咧身上有好唔同氣場，咁我清咗出嚟啫，多少少會留翻喺度嘅。係。所以清完之後咧，調翻轉我又清翻自己個壇㗎喎。哦，即係其實你哋嗰個程序就係。譬如有一啲譬如有麻煩嘅客人啦嚟到揾你哋啦，咁可能會幫佢清咗佢身上面，無論係邪，可能有鬼乜都好啦，有乜都好啦。清完之後，其實你哋都要喺個壇嗰度再抹一次，其實好簡單搞一次。嘅理論就等於有一個成身充滿污糟邋遢嘅一個人入咗嚟，你要幫佢清潔，咁佢啲污糟嘢咪喺你係咪就會係抹留咗喺度咯？你呢個位咯，咁跟住嗰個人乾淨晒啦走啦，咁你呢個地方你咪要清潔翻咯。哦，哇！但我真係估唔到係咁喎。係啊，我哋做大法之前咧就會全部清壇，香雞全部清晒，清潔乾淨晒，跟住去作法，作完法之後又會清翻個壇佢。哦，將個唔單止清壇，連個地方都要清潔翻佢。如果咪下一個嚟睇嘅咪領嘢咯。係，唔係？但係你所講嗰個所謂清潔咧，就唔係我哋眼見到嗰種攞個地拖出嚟抹嗰種啦，而係就用你哋法門嘅嘢咧，即係將嗰啲唔好嘅嘢咧就推走晒佢。都幾好笑。係啊，作法啊，灑翻晒法水咁。我問你啦，如果有個醫生呢台做完手術之後唔清潔同你再做，你會唔會領嘢咧？我想話我淨係會死添啦咁樣，唔係或者係你會個醫生會死，你咪想死啊？個手術台唔清潔就幫我做。但係咧，我知道咧有好多即係好似青衣又好啦，村頭村尾咧都有個大伯公土地嘅，係嗰啲咧就算就冇幫人做事嘅，係咁咧。但係有啲你點知道個土地廟有冇人幫人做事咧？其實好簡單啫。你入個土地廟度，你睇佢有冇祈福牌。點樣樣㗎個祈福牌？首先佢咧嗱，我哋咧如果係法教祈福牌咧，就應該有符一個位嘅，有符嘅，有人名一個位嘅。但係佢哋嗰啲咧坊間嗰啲土地廟咧，因為佢本身佢冇乜獨特嘅法門㗎嘛，佢就揾一個三角形嘅膠牌仔，裏邊有觀音或者佛像咁。
係跟住貼咗後邊貼咗或者下邊貼咗張紙仔係你個名嘅，係咁就有祈福位。哦呢啲咁如果有祈福位嘅咧，即係呢個廟係有師傅嘅，大家識分喎。呢個土地廟有冇師傅嘅咧？如果呢個土地廟有師傅嘅咧，就有啲三角形嘅牌啊，成啊，有啲陣式我覺得呢個廟即係有師傅作法嘅。係，唔係啊？呢啲唔係啊，但係呢啲燈即係咩周年旺相燈啊嗰啲咧，唔係佢嗰啲觀音廟都有嘅喎，即係咪嗰種樣嘅嘢咧？你都講得啦，觀音廟佢係間廟，咁佢咪有啲祈福牌咯。係啊係啊。但係如果你個普通土地廟，咁如果又有啲祈福牌，就即係話佢本身呢間廟係有行法嘅，即係有幫人做事嘅啦。係，你諗下，如果火燒晒祈福牌，又係喎，觀音廟都有，觀音廟都有一個廟祝，佢係會幫人哋去做轉運啊。如果土地廟佢又有啲牌，但係佢又冇守護好啲善信，又俾火燒晒，咁呢善信係咪好慘咧？係，個運好差㗎。係。你諗下，你啲命買晒，因為佢啲命脈喺度㗎嘛，跟住一爆火燒晒嘛，咁佢個運會唔會好差咧？咁仲有一樣嘢，而家講一間廟有師傅同冇師傅嘅分別啦。如果佢一間廟佢係有師傅嘅，佢係有責任保護佢下邊祈福嘅善信嘅，包括真正嘅防火同埋作法嘅防火。係，因為其實作法裏邊又講起啦，作法裏邊會唔會有人作法可以令到人哋個地方着火咧？係，得唔得嘅咧？呢樣嘢得唔得嘅咧？嗱，咁啊可圈可點啦。咁有啲人咧就話邊係可能㗎咁？但係喺我哋嘅年代裏邊，包括法本裏邊，包括練嘅過程之中，係有呢樣嘢嘅喎。放火符。係啊，係令人哋令人哋嘅地方啊着火啊，爐着啊或者燒着嘅喎。係有呢啲法門嘅喎。咁如果係同門裏邊咧，就可圈可點咯。有啲人有，有啲人冇，有啲人信，有啲人唔信。係。咁但係有放火嘅法門嘅，有放人火燒人嘅法門。咁有冇防火法門咧？咁我而家隨便噏一下，隨便噏嘅啫。防火？即係咪要先講清楚先？即係咧，你意思就話咧，其實如果喺法科裏邊咧，你話會唔會有一條符可以燒咗人哋嘅地方係真係有㗎？係，亦有一條符係防火嘅。我有防火咁搞笑，點樣防火法啊？因為你而家我隨便咁講，其實好多六壬嘅同門裏邊有一條符，係寫住食火紅兵嘅，即係食咗火嘅士兵啊。哦，有一條火燭符喺裏邊嘅，六壬裏邊有嘅，有一條火燭符。咁既然有火燭符，有放火符，咁你可以話係有又得，話冇又得咯。咁如果冇，個法本裏邊點解防火咧？有防火又放火咧？係咯，點解咧？係嘛？點解要一對？你即係有陰就有陽啊嘛，有開光就有退光噶啦。有啲人都問我啊，最近有啲人問我，佢嘅師傅教佢退光，要收佢錢喎嚇，我咁奇怪嘅，教開光點唔係教退光嘅？即係教開門點解唔教閂門嘅？一般嚟講，你教佢開門，你教埋佢閂門㗎啦。可能自動門嘅師傅係啊，可能自動。我都唔知啊！我哋個年代，你教佢請神，一張表彰請神，就教佢一張送神㗎啦。係，一陰一陽才是道，係咪先？咁我就唔知啦。咁而家嘅人嘅水平就好參差嘅。係，因為已經唔同我哋以前嗰個40幾50年前嘅年代已經唔同㗎啦。係，但係我想話頭先你講啦，即係放火嘅符，其實因為其實你有呢一啲咁樣嘅工具咧，佢一定係有佢用處噶嘛。即係以前嘅人，譬如可能佢去我當創作啦，嗰叫做創作啦，有啲咁嘅嘢出嚟嘅時候，咁其實放火嗰條符係攞嚟做乜嘅咧？咁當然我就明白防火嗰條符攞嚟做乜㗎啦。咁就係唔好火燭啦。咁但係放火嗰條咧，因為鬥法之中咧，其實大家睇寵物小精靈又好啦，睇火影又好啦，都有金木水火土嘅。係啊，火影都好睇嘅。咁其實再講咧，其實神都有金木水火土嘅喎。嚇，哦。咁你話如果呢大家都知啦，咁無論神話又好啦，喺台灣佛教又好啦，都有中壇元帥哪吒噶嘛。係。你估哪吒係咩係咧？咩屬性啊？咩屬性？火係咯。咪就係咯，因為佢踩風火輪噶嘛。係咯，所以其實道教裏邊佢係分金木水火土嘅，火咧都係一個屬性嚟嘅。咁你話觀音係咩係咧？
觀音係咪水啊？一定係水係啦，係佢蓮花加埋水瓶水法啊嘛。嗯咁其實所有嘢都有歸五行嘅。哦，咁所以佢符裏邊咧都有火系啊，例如金系啊，有鐵板符啊。嗯火咧又有天雷神火符啊，有其他符啊。係咁都係有關金木水火土事嘅。係咁所以你話有冇咧，就唔係在於有定冇，係在於你自己有冇。你冇會冇嘅咩？你冇唔代表人哋冇嘅喎。係就算同一樣係同一個師公，嗯同一樣嘅師傅，師兄弟都好，你有唔代表師兄有，係師兄有唔代表你有喎。因為又究竟睇下師傅有冇將呢個法門傳俾你？哦，如果佢冇傳嘅咧，如果佢冇傳嘅，通常都即係有啲問題情況下出門嘅。係。如果點解我講親樣樣嘢你都會陰到我咁樣嘅？佢有晒係啊，佢有晒編排喎，我咁樣講嘅，你又會陰到我咁樣嘅。因為呢個咧，引緊你問問題，因為我覺得咧，開始緊腳啦處處都是島嘛。因為點解咧？大家唔知道啊！我直接講即係透露少少。其實知唔知有一種叫下山符咧？下山虎我知，下山符我咧知，下山符咧啊就係我哋六壬我哋分平系同埋廟系嘅。咁啊平系嗰邊咧係有下山符嘅喎。係個符箓裏邊咧有講咧幾多張符食幾多張符，帶幾多張符下山嘅喎，有套裝下山嘅喎。哦，即係有啲嫁妝嘅。咁如果你唔係冇下山符，或者你冇一個套裝下山嘅情況下咧，我就唔知你點出門啦嚇。係但係基本上我身邊嘅朋友，我問佢，即係大家幾十年咧都係有嘅。係，但係我想問嗰個套裝裏邊係咪人人都有嗰一味嘢啊？定係都唔同嘅？嗰個套裝裏邊已經係最低版本嘅啦，哦，咁最低版本就包括防火符。一定有嘅。哦，OK，明白。一定有嘅，因為有啲行家有啲好好，即係幾十年好好奇我嘅。佢成日問你邊度嚟㗎？點解你咩都知嘅？你咩都有嘅？因為通常我有時同啲行家玩，即係啱相識玩個小遊戲，我就話你攞一張你嘅符俾我睇，即係你師傅傳俾你嘅符章俾我睇，我就攞翻一套俾你睇。咁抵？我話你攞遮住一啲嘅。我話你，我以為咁抵我話你先可以睇到。我話隨便你攞一張俾我睇，我就知道你係用邊一套法本，一共幾多本，師傅邊個傳啲乜嘢，我可以背俾你聽㗎啦，全部。因為我一生人好悶㗎。以前冇電視。我又唔睇電視，而家今日都唔睇電視，冇娛樂，日日睇呢本，睇咗幾十年，你話我睇咗幾多本咧？下次拆架車 cam 俾你睇，仲悶啊！係嘛？我每日就係睇呢啲法本啊，睇啲作法嘢過日嘅。今年係睇咗40年啦。唉，咁抵你嘅咁樣。所以我話你只要攞一張俾我睇，我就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師傅係邊個，裏邊內容係乜嘢，一套第幾章、第幾頁、第幾句㗎啦。喂，大佬呢啲真係你俾400年我都搞唔掂喎，大佬。都幾因為你講真，你真係要好專心一致，淨係去做嗰件事，你先可以做。仲有一樣嘢就係，因為好多嘢咧係你用錢買唔到、睇唔到嘅。就係因為我身邊嗰啲前輩啊，身邊同道咧係非常信任我。跟住咧都相識咗超過10幾20年嘅時候，佢就將佢自己最好嘅經驗全部都俾晒我一個人。咁所以我就有咁多咯。我全部我都唔係買翻嚟嘅，係傳俾我嘅。因為如果你買翻嚟嘅咧，你只知道表面，唔知道其中所有內容，你係問唔到嘅。但係我就唔係嘅，我全部都學翻嚟嘅。全部都係傳俾我嘅。但係我想話，即係咪因為已經有根底咧？咁所以咧，即係佢講俾你聽，你大約就知道點用。佢就係知道，因為大家相處之後，佢知道我係明白，而且絕對用到。絕對用到，絕對明白，而且係同門，而且係有直屬關係嘅。明白。咁佢話你又同門，大家相識係咁耐，你又用到，我覺得你有用嘅，我俾你啊咁。同埋佢話你又唔多事嘅，又唔問圈，又唔多事嘅，我俾你咁。因為佢我好中意學同埋自用㗎嘛。明白嗎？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呢樣又冇，嗰樣又冇，咁我就唔知啦。因為如果正式出門嘅，我知道係有標準套裝，有數量寫列明清楚喺度。好笑啊！標準套裝。係因為佢會有每一種符有幾。但係如果有啲咩嘢㗎？即係嗱，譬如可能頭先講過啦，就防火啦，即係放同防啦，係咪呢個一孖咁樣啦？
咁仲有啲咩咧？嗰啲治病嗰啲都會有㗎嘛？即係普通其實吞針嗰啲有㗎。其實有㗎，全部都有㗎，冇嘢冇㗎。咁其實咧有啲人就覺得好奇喎。佢話：一線師傅，我聽好，即係有人都上門揾過我，就係你哋平台啲人同我講。佢話我聽好多，其實我話你喺平台個先出院過嚟，佢話係啊。跟住我坐喺度傾嘅，佢話其實我咧一直都睇好多靈異節目㗎，但係我聽你講啲嘢同人哋唔同喎。嗯。佢話你講啲嘢咧係實例啊，好真實啊，又唔會好即係好懸疑啊，但係又好實在咯。咁但係其實有啲同門咧就成日都覺得點解會我啲嘢會咁多啊，又唔同啊咁。咁我又想講咧，其實六壬又好啦，茅山又好啦。其實每一個師傅都唔同嘅喎，每一個師傅都唔同。唔同係咩？你原因就係咁嘅，原因就係㗎。一個師傅收3個徒弟，收5個徒弟，除非佢係買賣形式，3本書俾晒你，5本書俾晒你。買賣形式你買嘅，我咪俾3本書你咯。咁但係其實唔止3本嘅喎，可能係5本嘅喎，可能係6本嘅喎，嗰啲唔俾住嘅喎。係。直至到信任你啦，慢慢時間長咗啦，先至慢慢再加埋後半部分嘅喎。所以我話點解會同咧？同就係因為大家都係基本版，係唔同嘅咧，即係口教之後，你日日跟住佢講嘅又唔同啊。哦，明白，即係有基礎嘅課程，冇錯，基礎課程。然之後就有一個再深造嘅課程咧，嗰個課程係冇紙嘅，冇紙嘅。然之後就係靠師傅嘅每一日去口傳去教啦。係啊，包括1點1畫咧，佢慢慢開始，你乜開始嗰陣啦。時間嚟即係教唔到咁多嘛，俾咗個基本套裝你先，咁啊俾咗3本符書、4本符書你先，然之後內容裏邊咧再慢慢逐頁教，即係細節裏邊咧再慢慢同你補，所以需要口教需要好長時間嘅。哦，例如我哋揭一啲符章咧，好多時咧個太歲符咧寫大字喎，大歲符喎。啊，點解少咗點咧？因為傳少咗點。因為咧客家文化咧。大字同太字音一樣嘅。哦，咦係喎，太係咪一樣啊？係一樣，因為我都係客家妹。太字同大字你大家講出嚟係咪一樣啊？一樣啊。咁所以其實就嗰個太上老君嘅太字咧寫咗大字。哦。於是乎寫咗大歲符。但係如果我係客家人或者佢傳承俾你陣咧，佢慢慢就因為你客家人嘛，咁你要問翻佢，唔係太歲咩？點解係大歲啊？咁樣嘅，但係我哋又冇改佢，因為客家文化音一樣嘛，咁咪一路寫落嚟係咁咯。喂，我哋講翻，你唔好講咁多呢啲先，講翻個悶死咗啦！聽咁多呢啲符章嗰啲嘢，我哋講翻點解會火燒先？點解火燒？點解會火燒咧？咁樣即係嗱，唔係指。即係唔係指特定嘅一個地方啊？因為嗱，關於咧有火燒廟咧，都唔係第一次㗎啦。咁包括咧就係其實喺2022年嘅時候咧，亦都紅磡嘅福德伯公廟亦都燒過嘅。咁大家應該都知係邊度啦？喺仁孚出邊咧有一間細細嘅廟仔。咁我以前細個住紅磡咧，咁我成日都經過，香火肯定盛的。咁但係嗰度咧就冇咁多垃圾嘢嘅，就真係就係得。全港正中間㗎，係啦，就喺就係一個福德伯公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其實區區都有嘅，其實呢啲。咁但係我想問啊，譬如呢啲咁樣火燒一個廟，有冇一啲乜啟示嘅咧？除咗你頭先同我講好科學嘅理論，就係佢因為點火咯咁樣。係啊，但係我哋講玄學就話個氣場唔係咁好。係。咁如果佢燒咗之後咧，淨化過咗咧，咁就會好啦。哦，嗰個火係為咗淨化嗰個地方。係啊，因為火淨化萬物啊嘛。係，咁咧你可以隨便去上網又好，揾下都好啦，都係有關嘅。其實我哋本身嗰個解釋就話，佢個氣場地方有唔好、有唔正常嘅地方嘅情況下，先至會有火災嘅。但係大家唔使驚，因為火災過之後咧，全部都歸零㗎啦。全部歸零嘅意思係好同唔好都冇晒。大 level。好同唔好嘅地方都冇晒㗎啦。咁跟住點啊？歸咗零喎！嗱，打個比喻，你記唔記得你細路仔嘅時候，可能去殯儀館啊嗰啲嘅時候，細路仔嗰陣時咪攬火盆嘅。係啊。咁你攬火盆就因為你本身去咗殯儀館有可能有不潔嘅嘢，跟住就跳過去啦。燒咗佢啊嘛。咁就係因為你變咗負啊嘛。咁佢幫你燒，你咪上翻去咯。係。係啊，但係如果你咁，如果本身我係正，我燒咗咪零？咁都會係變係㗎。係啊。好嘅都會零。唔好嘅都會零，因為火燒萬物最尾都係零，
哇！咁我擺裏邊有啲係咪？冇㗎啦。冇嘅。如果我哋講想提升運氣啊嗰啲就會如果冇㗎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你諗下，其實咧祈福位咧就等於一個吸收能量嘅位置。係咁你本身都喺裏邊其中㗎嘛。係啊。咁一次過燒咗，咁冇㗎啦。 reset 晒重新再嚟。哇！歸零啊！係啊，冇㗎啦。咁大鑊！係啊，咁即係要重新再做過啦，所有嘢都。係啊，重新再做過啦。Oh my god！我諗唔到係咁所以樣。你話火燒旺地好唔好咧？咁你燒咗個旺地啦，可以好可以唔好，因為唔好嘅嘢又冇晒，好嘅嘢又會冇晒。係即係燒咗啲唔好嘅嘢，燒走咗啦。咁但係好嘅嘢都燒走埋。係啊，咁我想話啦，當中咧，譬如我哋譬如可能佢燒咗啦，咁跟住其實係咪需要再請翻啲神入去？定係其實個神冇走到，佢都會喺度嘅咧？據我所知，無論台灣邊間廟都好，佢要重開㗎啦。咩叫重開啊？擇日子重新開光，成間廟重新開過。即係所有嘢要重新嚟過。係啊，所以重新嚟過重開㗎啦。邊度都係，即係你頭先講嘅台灣係咁樣。台灣都係咁嘅。台灣都係咁。佢一定係擇廟擇個日子，然之後做場大嘅法事，將佢全部重開。係。因為燒晒已經冇咗㗎啦。等陣先，有人問你嘢一陣，嗱我 keep 住呢個問題先啊，因為都好長，一陣先講。咁即係如果，佢話咁其實真係好大鑊㗎喎。唔好大鑊啫，因為廟要重新再嚟過喎。因為其實福德廟都唔係專幫，就唔起碼冇圓玄學院咁大鑊嘛，圓玄學院咁多先人。係啊，千祈唔好啊，大佬。即係或者譬如咁你冇青松觀咁大鑊啊？咁啊係，佢福德廟通常都係小廟嚟㗎嘛。如果你話青松觀啊、圓玄學院啊、自蓮淨煙嗰啲就真係大鑊啦。咁嗰啲停大領落添。你嗰啲其實你嗰啲廟其實已經係廟之中嘅最細㗎啦，因為係土地廟嚟嘅啫嘛。係嘛？係。咁但係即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咁冇嘅，咁即係唔好嘅嘢都燒晒咯，咁都 OK 咯。即係又唔係話即係未必去到係最差嘅。咁如果你本身唔好嘅，咁燒走咗啲唔好嘅嘢就好咯。其實都係好事嚟嘅。係咪燒走啲業啦？咪好啊，都好事㗎。咁咪都啱嘅，因為嗰件事就睇下你係邊個觀點同角度咯。不過我又題外話講下啦，如果係我就會留意下頻頻火燭，咁嗰間廟會唔會近開始火燭嘅時候嚟咗啲法力高強嘅師傅，經常喺嗰度作法咧？如果佢經常作法，佢經常有火災。咁好似有啲問題喎。有個阿禪就去問我，佢話師傅，我喺嗰度幾十年都未火燭過嘅，近呢幾年頻頻火燭，你幫我算一卦睇咩事？咁我就去問佢，咦，會唔會係環境嘅變遷咧？係，因為環境嘅變遷、氣場嘅變動會嘅喎。助旺咗火啊嘛。係。好可圈可點有環境嘅變遷。但係跟住我問佢有冇人事嘅變遷咧？死八婆！如果佢突然間嚟一啲高強嘅師傅，係日日喺度幫人做法，又唔識清翻佢，能力聚積啲唔好嘅嘢聚積多得滯，咁有日都會爆喎。我頂唔順啊！咁你查翻個年份，我話你查翻個年份。嗰個年份有冇特別嘅人加入咗呢間廟，然之後不停喺度作法，佢不停着火，咁你又諗到係咪啦？要用排除法㗎嘛，係咪呢啲嘢 ？OK， 好科學啊你，我唔夠膽答爹，去到呢個位喎，大佬。我話你應該用呢個，我哋係文明人嚟嘅，應該用排除法，會唔會環境嘅變遷令佢能量差咗？係，定係人嘅變遷？多咗啲唔同嘅人喺度，不停咁作法，能力聚積咗又冇清翻，咁直至到爆咧。咁因為事實係一次咁嘅意外啦。唔係咁，但係你所講嗰個所謂作法係點樣先？即係作法喺度行法啊，喺背脊幫人寫下嘢驅邪啊，喺頭頂度攻頂，或者係喺度驅邪啊，或者咩都做嘅時候。咁點解我成日話喂作法？人哋叫我作法，去佢屋企做，我話嗱。佢咧企至可清嘅啫，作法一定要去我度，就係因為會有唔好嘅嘢聚積咗喺度嘛。咁我去你度驅邪，驅完邪咪去應該幫佢趕出門口之後送走佢，但係我幫你制殺啲殺氣去邊咧？係咪要出翻嚟咧？所以制殺呢啲大法事一定喺我度做嘅，唔可以去人哋屋企做嘅。
明嘛？我明。咁但係你有啲人就唔分嘅，咁咪又驅邪啊，又作法啊，係又治病啊，全部喺晒個地方做，但係佢又唔清翻佢，又唔識清。係。咁都要識清先得㗎，唔係話唔想啊！有時啲嘢係咪先？即係我揸起個地拖我都唔識拖地咁清咩啫？咪再所以咪係咪先唔識咯。咁咪唔識咯咯。咁唔識唔緊要喎，佢繼續火燒旺地喎，年年火燒喎，隔兩排又火燒喎，咁咪點搞啊？唔知啊。咁咁咪好咯，成日都 reset 咯。啊，咁冇問題啦，咁 keep 住咪 reset。咁咪唔緊要嘅，可以又用翻佢科學嘅方法睇，睇多啲滅火筒係嘛？擺多啲滅火筒，或者裝監察器，或者做多啲防火板係啊咯，或者安水氣掣，以免佢跳標線。哦，唔係，但係如果不過算啦，即係其實即係我自己覺得包翻個底先呢件事，咁樣就即係有啲嘢就信則有，不信則無啦。咁啊都係自己，你睇下你自己選擇究竟想去邊度嘅啫。我成日覺得拜神嘅嘢，冇錯，好即係好隨意嘅。你中意喺度拜，你一路覺得拜得順嘅，咁啊繼續咯，冇乜所謂。但係你話其實如果好似咁你就自己諗下啦。嗰啲嗰啲你就自己諗啦，我唔講啦。咁即係你就可以自己去，我因為冇嘢 set 死嘅，你都可以自己去選擇。我覺得唔好話自己限死自己，唔係喎，去開呢度咁我就要去呢度，唔係一咁嘅事嚟。我覺得因為點解咧土地廟點咁受歡迎咧？因為方便啊，係好方便嘅，你每區都有啦。係啊，方便啊嘛。係，喂，但係我想問你咧，仲有因為咧嗱我之前咧住喺呢個嘅錦上路嘅時候咧，都會有一啲咧就係可能喺嗰個範圍嗰度咧會有一個石屋仔，大白觀土地，冇乜都冇嘅喎，佢就咁有個寫裏邊有住土地廟，土地咁樣嘅啫喎。咁咧係咪都係屬於土地廟嘅咯？係啊，村頭土地嘛。係廟唔廟其實你講嘅啫，咁幾大間先叫廟咧？幾細間唔係叫廟咧？係咪先？係可能嗰度大概700尺都叫廟咧，600尺叫廟咧，係咪先？廟唔廟你叫嘅啫。係其實每條村都有土地㗎啦。係，所以其實嗰個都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嗰間廟究竟起得大啊，定係細嘅啫。咁但係都係屬於土地廟。咁但係土地嘅話，其實就 suppose 我哋應該用嚟係做咩咧？就係應該就係管轄當區嘅事情嘅啫。可唔可以咁講啊？係啊，唔係應該佢本身個土地係庇佑村內裏邊嘅。家宅平安啊、福祿啊、或者係衣食噶嘛，所以佢每條村嘅土地廟係唔同噶嘛。所以土地廟點可以去幫人哋行法咧？將唔通19區嘅唔好嘢全部帶晒自己土地廟度做法，然之後19區能量全部放晒自己度，好大鑊啊！19幾區嗰啲負能量去晒我嗰度。係啊，咁多區啊。係。如果唔係就唔會分區啦，因為個土地廟本身係庇佑本村嘅居民、本村嘅人噶嘛。點可以將個土地廟將19區嘅能量分去 overload 全部放晒自己嗰度啫？係，係嘛？咁樣咁會唔會咁樣咧？譬如舉個例，譬如我住元朗咁，然之後咁我不嬲都拜開紅磡嗰個土地嘅，即係我由細到大都會去嗰個裝香。咁我已經搬嚟咗個區啦，咁我再翻去紅磡嗰個裝香嘅話，佢會唔會保佑我呢？隨心，因為其實各處土地係各處管嘅。即係荃灣荃灣土地，九龍土地，每個地方都有土地。如果唔係點會每土地唔同咧？一個土地咪得，全香港揾個土地全部去過拜咪得係咪啊？因為土地本身佢係庇佑村裏邊嘅人嘅，每個土地都唔同嘅，都係庇佑村裏邊嘅，唔係庇佑村外邊嘅。咁啱啊，咁啊啱啊，因為佢其實屬於保安營啦，係咪？係啊，而且咁所以就係門口嗰個保安。其實嗰個土地廟咧係村保佑村內嘅人，係村內功德㗎嘛。我都唔明點解會即係近呢幾十年啦，都唔知10年。唔係幾十年嘅，其實係近年嘅咋，真係。點解會私用嘅都唔明啊？因為咧嗱哎呀咁講嘅是但咯，我都照講噶啦。因為咧有人就講過咧，就話因為咧土地咧就係最接近人嘅神，所以咧特別通情達理嘅，係咪咁嘅？我覺得最接近人嘅神應該係瘟神喎，周圍都有，因為周圍都有瘟神喎。你要解？OK，咁啊，即係我錯啦，係咪？咁其實你咪直接話我錯咯，點解你要咁樣串我啫？講最接近自己嘅神應該自己做先，家家戶戶都有。係自己做先，唔使出門口已經有啦，因為就係屋企啦。唔係咁，但係因為咁講啊嘛，即係有人我有聽過啦，大家都可能有聽過嘅就係點解好咧？就係因為咁樣啦，因為咧土地咧就
就最接近人㗎啦，最能夠通情達理，所以咧做咩咧都第一時間揾土地先咁樣。其實自己喜好啫。如果據我自己嘅意見咧，即係自己嘅修為睇到咧，就係應該最接近人嘅神應該係觀世音喎。係啊，因為呼其名號就會嚟啦嘛。因為聞者觀世音啊嘛。係啊，你唔使識佢㗎，你叫佢就嚟啦，唔係最接近人嘅神咩？係啊，係嘛？係啊。無論你去到全世界任何角落，去到每一個區裏邊，大家都係一個觀音㗎。冇錯。亦係最善良、最接近人㗎。冇錯，只要你有讀過普門品，你就會知道㗎。但係土地就係保護我村民啫嘛，你都唔係我哋村嘅，點保護你咧？係一腳伸走你，認得你唔喺度喎。所以你如果擺低身份證，掹翻低登記為登記。如果你想話最接近人嘅神嚇，就應該觀音菩薩喎。係，即係就係觀世音菩薩。又未到土地喎。OK。土地應該都係選擇性幫嘅喎。係。咁啊係啊！你唔係住喺本村，你冇個 pass 就唔幫你啦。係啊，冇理由，你又唔係我村個本村土地嚟噶嘛？咁你姓陳嘅啫，姓派黃嘅土地，姓黃派姓李嘅土地，你佢幫你啊？你因為個土地都係，如果個村頭土地嗱，我相信啊，村頭土地姓陳嘅土地都係姓陳嘅。哦，會咁樣嘅咩？咁唔係點解保護咗村咧？就係佢本身過咗身嘅細叔伯嚟噶嘛，佢係村長嚟噶嘛。村長死咗會做土地㗎？係啊，佢德高望重，嗰個位置最大㗎。係啊，梗係咁佢保護個村民㗎嘛，有咩事就揾村長啦。原來係咁。陰間有時嘅揾土地啦，係咪先？條村有時係咪揾村長啊？係咪先？保護村民係咪揾土地啊？係啱唔啱先？你啱喎。係啊，你點解最接近人咧？你條村你姓陳嘅，我姓黃嘅，佢姓李嘅。係。咁我揾觀音好過啊。係。好，喂，咁樣我答少問題先。有人問我，阿 Rington 問我咧，係咪講緊金雀花園後邊有間屋仔？係，冇錯。咁然之後咧，我揾翻咧問師傅嘅問題先。咁好啦，咁啊冇美紅咁嘉利大廈有人問嘉利大廈係咪火燒旺地？咁唔係啦，係意外啦呢單係嘛？意外嚟啫嘛。咁有人話燒過嘅廟係咪唔使拜？燒過廟唔係唔使拜，等佢重開之後，再拜。重開嘅意思係咩先？裝修過，即係佢揾師傅重新開個缸時候，重新擲引開缸立過之後，先至再拜。係好啦，有阿武美紅就話啦，唔係喎，師傅，我上過嗰個 XX 網，見過有啲師傳咧可以一日升弟子出山做傳教，咁以你嘅見識得唔得咧？喂，唔好問佢啦，以我見識都唔得啦。而家其實咧，社會先進咗啊，手機都可以越嚟越先進啦。咁其實乜嘢啫？一個小時得啦。唔得，如果頭先你咁所講，因為而家嘅標準就係收錢嘅啫嘛。係。咁我收你錢俾一本書你，理得你學唔學啫？已經出門啦。唔得，唔可以咁樣。咁其實睇自己良心咯。我喺我嘅幾十年裏邊咧，我就一定唔容許嘅。因為點解咧？我今日教你嘅嘢，你將會同人做；我今日同你講嘅嘢，你將會同人講。你將會係人哋嘅指引。所以你一言一舉一動，你都要依足標準。唔單止要一個答案，要多種答案。係。要知得清楚、明白情況下去回答所有人問題。係，就算唔需要錢都好，對自己都要有交代。呢個係其一啦，即係以我做徒弟嘅角度去睇咧，就係佢好麻煩嘅一個位，就係好嚴嘅。你唔好睇佢好風趣，但係學嗰陣時咧，即係做唔到嗰啲話，佢捉得好正嘅。佢係要你必須要做到先至會有 next step 咯。你做唔到嗰部分，你就一世都停留只係喺嗰個部分。所以點會辛苦嘅學得？好啦，好簡單啫。而家我用半年3個月教你，咁你而家行出門口，而家人哋一問你嘢，你唔識，嗰個項目，因為我哋有分係而家今年啊，今年而今日講啊，有分梁系、張系、陳系、彭系，呢啲咩系咧？其實後邊一個師傅名嚟嘅，我冇講出嚟。而家盛行嘅張系、彭系，跟住梁系。呢啲係師傅名師傅嘅名，係我哋認定佢係六壬裏邊一個指標師傅名嚟。
咁當我有之前同佢交流陣，我就問你咩係㗎？你講咩係我知㗎啦。好似我未過嚟之前有一個人走嚟揾我，佢話我學咗10年，我話你邊條水㗎？平公妙公啊，跟住平公妙公之後就話妙公嘅咩係？張平公嘅咩係？我話你邊個系列㗎？佢話我唔知啊，我學10年都唔知啊。我話真唔使知啊，你求其攞一條符俾我話俾你聽。跟住我攞一條符出嚟睇，呢個梁系嘅，係，但係有標同嘅，標同又唔係梁系嘅喎，梁系冇標同嘅喎。咁所以我就話啦，如果你唔認知嘅情況下，但係你係做師傅，你係教徒弟呢樣嗰樣，咁佢一出嚟同人一對，全部對唔上嘅，講唔出嘅。啊，樣衰咯，跟住冇樣衰，佢樣衰唔緊要，我樣衰啊嘛。你講到尾都係要面子啫。不過自己又匿埋間館度，咁咪又好似皇帝咁，又唔睇世界事，又講唔出咁多。唉，你唔好理啊，我話係啦咁啊。咁你瞞天過海冇問題，但係當我出到門口之後，同人哋一對戰，或者一交手，咁就拜拜㗎啦。係啦，咁啊好啦，咁啊有人問，唔知呢個你答唔答得啦？係咪黃大仙廟真係冇神喺度咧？嗱，神在唔在咧？就算你有神都好，最緊要你心在唔在。你心在，神就在。咦？你呢句咁如果你個心都唔喺度嘅，就算佢在都冇用啊！講道理係咪先？你都冇心向道，冇心求神嘅，佢在都冇用啦。仲有樣嘢喎，好多人就即係講一句：點解我求極都唔靈嘅？我心諗大哥，你失驚無神，平日又唔燒香，無端有時行過燒住香，我就幫你咩？咁啊係，其實我覺得都係嘅，同做人一樣，同做人一樣啫。你平日自己行過啊，得閒路過都唔裝住香，到有事你就去求佢，你估幫唔幫咧？係，如果幫就幫多幾鑊先咯，即係你都起碼求多幾鑊先咯。係啊，你起碼唔好話多啊，你點都求3次係嘛？係。同埋有事就鍾無艷，無事就夏迎春係最差咯。係啊，咁如果你係咁咧，我有個好嘅建議俾你。係，我成日同啲客講，乜都唔信唔緊要嘅，揾我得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我日日求嘅，我幫你求啦。其實都係，我覺得係。即係講真咧，你處於呢個現世咧，你好多公務啊，好多嘢咧，好繁忙㗎嘛，邊度得閒？係啊，嗱，你又唔得閒做，咁不如咁啦。我就幫你做，因為我日日都做噶嘛。係。咁我求開，起碼我同佢 friend 啲啊，不如我自己幫你求啊。所以揾 agent 就係咁嘅意思啦，可以咁講。係啊，但係你都係揾個年份高啲嘅喎。係。OK， 明嘅。如果10年都唔到嘅，咁有咩年份啫？係嘛？明嘅。佢話咁好啦，有人問咧，佢話如果火燭就一切歸零啦，咁如果水浸咧，都係歸零嘅。都係歸零，咁係咪因為即係等同於火燒咗就歸淨啦啲嘢，咁然之後水就洗咗啲唔好嘢？因為點解咧？其實點解咧？因為佢水同火都係歸零嘅意思，就因為本身火燒晒就咩都冇啦。係水好易理解啫。我都講咧，萬物都有屬性嘅。你估廟五行屬咩？廟啊，廟啊，睇下咩廟咯。所有廟都係靠香火鼎盛嘅。係啊，到冇火就不生嘅。所以廟大平均嚟講，唔講個神論嚟講咧，廟就係屬火咯。所以咧，廟通常都紅色嘅。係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咁俾火沖咗，你仲有咩？俾水沖咗。俾水沖咗。俾水沖咗，水火沖啊。黑咗啦，俾佢。冇咗。冇噶啦，水滅火嘛，冇噶啦。佢香火裏邊冇噶啦，冇晒噶啦，淨晒噶啦。咁其實都係好事嘅。如果個師傅叻嘅，咪起過佢咯。但係如果壇俾人爆咗，唔係咁易起嘅。壇俾人爆咗又點啊？如果你壇俾人破法爆咗，要叫你師傅翻嚟重新起啦，你起唔到嘅。係，因為你都俾人爆得嘅，你真係唔夠力起啦，因為佢壓住噶嘛。係，要叫你師傅出山，或者有少少勝算。係，喂，但係其實點計呢？嗰條數即係我得，跟住嘭爆咗咁樣。哦，好簡單嘅啫。爆咗點啊？冇嘢先喎，你講嚟聽下，到你講啦。先，你講嚟聽下。我講到攰啊！你講爆有冇點啊？我真係飲淡水。若然爆咗點啊？大家為咗大家都唔敢講喎。我唔咩啦，即係陣間費事。你講下啦，如果爆咗會點啊？你講經驗聽下，爆咗會點啊？我冇經驗，我冇俾人爆過啊。咁若然爆咗，你人爆會點？講下嘛。你有冇見過人爆先？你有冇爆過人先？
你最清楚㗎，師傅，點解你會喺度問我嘅？你教我唔準惹事㗎嘛？哇！你睇下，你睇下，你而家師徒關係走晒出嚟啊！我師傅曾經教導過我哋唔可以惹事嘅，所以我係冇主動做過嘅。係冇主動做過，你可圈可點？冇自動做過，但係唔代表冇自動做過，因為自動都會爆壇嘅。咩叫自動都會爆壇啊？每人個護壇咧都唔一樣嘅，我哋啲護壇好得意嘅，你爆佢咧，佢自動爆翻嚟嘅。哦，即係有人譬如想打爆你個壇，即係揾，然之後突然之間會有一個嘣咁樣有個防護罩，跟住嘣打翻佢，會自動爆翻佢嘅。好似一個大肚腩咁，你淨係嚟打跟住翻。即係會用翻佢嘢加碼爆翻佢。係即係幾大打過嚟就幾大打翻過去。當然啦，咁樣當然啦。太極一樣啫嘛，你打過嚟嗰個力一下，再一樣借你個力再翻翻。四兩撥千斤。會仲爆。哦，跟住就咁樣就所謂邊個個壇爆咗，然之後問冇人個壇爆咗，冇我哋冇咁講過。邊個嘅壇爆咗？唔係有就話有人話言中有物，唔邊個個壇爆咗咁樣？其實我都講咗啦，爆咗嘅人咧，經常入醫院啦，唔舒服啦，同埋咧就成日病之後咧就冇錢啦。咁你睇下，我就唔知邊個爆咗啦，自己研究下邊個爆咗。心臟弱啲啊，或者心臟特別弱啲啊？點解心臟弱啲咧？原來六壬咧同六壬嚟到玩呢個遊戲嘅時候咧，通常心臟都有事嘅，因為六壬咧專制殺、專防殺嘅，殺直接攻心臟嘅。所以有陣時揩到殺嗰啲人個心會。所以通常咧心律不正啊、心慌啊、心驚啊、心律不正啊、心臟衰弱啊，咁啊是但都有一飯噶啦。我試過喎，咪揩到殺。係啊，即係我試過喎，突然之間咧，即係冇事冇過，明明健健康康大隻仔咁樣咧，夜晚瞓覺突然之間瞓下，咁樣，跟住我心諗死咯，我咪要心臟病發咯。即係突然之間啊，跟住咧好記得嘅嗰陣時，我頂咗1個月度啦，然之後咧我有一日就揾佢，哦師傅，唔知點解咧，突然之間瞓下咧，好似就嚟要死咁啊！我唔知係咪心臟病，跟住然之後咧佢就話：你蝦有嘢啊！係啊，整翻制翻冇事嘅。早講啊嘛你，幾乞人憎佢，一嘢跟住然之後，咦我冇事。所以有其時咧，有我哋其實。好即係行內人好易睇嘅啫，你心臟頻有事，樣樣事都嚟，跟住又冇錢。如果你唔係俾人放，我相信你都行緊衰運啦，係嘛？係，唔通行緊好運咩？係嘛？太好啦，咁樣就實在太好運啦！如果係咁樣，咁但係即係講緊，如果即係，但係咪大部分譬如可能即係惹到呢啲嘢嘅，或者同人鬥法嘅時候，最先會見到可能就係心臟嘅問題啦。係啊。攞條命嚟交飛，輕則就皮膚出啲古怪嘅嘢。咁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呢一種嘢咧，佢又驗唔到喎。呢一種有個學名嘅，喺我哋嗰個本門嘅派別裏邊咧嚇，又攞個書包仔即係個學名嘅，叫做男女刑殺。男女刑殺啊？男同女都有機會遇到嘅刑殺。哦，就即係佢揩到啲殺，咁出啲好古怪嘢，小則就一笪。大則就全身，係咪好痕㗎？跟住會係啊，哦，但係莫名其妙咁啦，可能話係濕疹啦，唔會濕疹，可能話皮膚敏感啦，可能話對啲咩過敏咧咁，或者其他嘢咧咁學，即係科學講法啦，咁作法嘅話，佢揩到啲殺。咁以前嚟講咧就冇乜醫生睇嘅時候咧，我哋同佢整一隻作法就會冇事㗎啦。係，我都見過呢件事。咁所以其實揩到啲殺，揩到嘢，但係其實。有啲人自己都唔知喎，係就以為係濕疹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佢本身都唔係道上嘅人，係有幾多種症，有幾多種例，有幾多種符都噏唔出。咁佢自己咪唔知咯。你唔好以為做師傅知，做師傅好多都唔知㗎。咁我知，係㗎，有好多今日嚟嗰人，佢喺六壬已經學咗10幾年㗎啦。係，佢嚟同我坐咗，我臨過出門前同我傾咗1個鐘頭，佢咩都唔知嘅。係嚇，但係學咗10幾年㗎咯喎，好慘啊！咁啊，佢師傅淨係俾咗個套裝佢係嘛？我就擔心佢淨係只係交咗個書包俾佢，我擔心佢自己師傅連套裝都冇啊！嚇！如果你多嘅應該係俾唔晒㗎嘛，喂你快啲攞啦！咁多你只係攞到啫，分幾次攞啦，分10次攞啦，攞唔到標準俾你先啦，再之後再非標準啦，再嚟幾個標準啦，係嘛？我擔心個標準都冇啊！哦，因為10年咧，竟然10年，我問佢咩叫花字都唔知喎。嚇！
花字喎，都唔知。一個都唔知。咁佢做咩啊？咁佢做咩啊？佢喺度。佢話識3條口教咯。嚇！中大生識3條口教同埋識標堂咯，乜都唔知嘅。咁咪唔啱咯？係咪好唔啱啊？係啊。但係10年嘅咯喎。陰公豬佢真係好慘，佢真係慘啊！唔係㗎，好多時候咧個標準，因為民間教標準咧個個唔同㗎。嗯。有啲人咧食符食燒肉㗎咋，拜下神啊，食啲符啊，傾下偈㗎咋。係。幾十年都係咁。唔係咁有啲，因為其實佢本身即係雖然係法教啫，但係佢唔行法㗎嘛，佢就係純粹求個保佑，係咪呢挺啊佢？佢又唔係喎，但係入門標準，你唔會容許個徒弟一入門連花字都唔知咩個都冇㗎嘛。咁但係又咁講喎，入門其實都有分 level 㗎嘛。咁你頭先有啲係咁你就唔旁身冇命大教嗰啲咪唔使學㗎嘛。係啊，你基本嗰啲可能唔想學嗰啲，咁咪唔會有咯。但係如果你想學嘅話，你就唔會係最低標準入門㗎啦嘛。咁啊係，即係花字都冇講。咁冇理由有啲失禮喎。冇理由10年自己邊頭邊路有咩花字有咩招式都唔知㗎嘛。咁啊真係慘啲，可能佢師傅都冇教佢咯。唔出奇㗎啦，因為而家其實我哋嗰個自己門派裏邊已經非常之亂，非常之亂㗎啦。係。咁我冇辦法啦，即係冇教基本功。有人話唔係淨係基本功咯，我諗即係可能嗰個，即係可能淨係得個名咯。即係我入咗門咯，即係你入門嗰個方法可能都唔啱啦。其實應該用簡單啲，即係令到大家容易明白嘅話，因為佢哋嗰個你哋細路仔幼稚園嘅時候咧，一入學咪會有 A 至 Z 嘅 copybook 嘅。係啊。嗰個即係佢哋嗰個狀態，可能有機會係。即係連呢一本嘢都未有咯，即係嗰個程度啊。係，即係入咗學，純粹入學啫咁樣。因為你即係講真，其實我知道咧，法教裏邊有好多嘢都好講究噶嘛，包括就係你拜師嘅時候，其實有一系列嘅儀式，有一系列嘅程序，而唔係去酒樓擺酒噶嘛。係咯，咁即係所以都咁嘅咩咁樣，咁所以即係咁唔知啦，會唔會而家有啲嘢改咗，或者有啲嘢 modify 咗，我唔知啦。但係以我嘅認知就唔係咁樣咯，以你認知都唔係咁樣噶嘛，係咪？我而家直頭唔敢認知，因為太差咗。你當冇嗰件事係嘛？我直頭唔想知啊，係嘛？有人問土地係咪行孖咇？我唔係好明你意思喎。咩叫孖咇？即係咪因為有土地公土地婆啊？我知你講乜嘢。其實咁嘅。土地咧就有土地公、土地婆嘅，係真嘅。一般你哋嚟講咧，有人行一對，有人行一個。一個咧就唔會淨係擺土地婆，一個擺土地公。孖咇就土地公、土地婆，一直都係咁嘅。因為有公就有婆啊嘛。就係咁啦。咁但係唔係你見廟裏邊都係嘅？譬如你我有時去啲廟咧，都會係八公八婆喺度嘅。係啊。咁都好正常咯。咁但係就好少淨係見到有一個嗰個叫咩單丁嘅咯。係好似單丁㗎啦。係就係咁樣咯。咁喂，咁但係咧咁啊頭先都提過啦，就係關於你話你譬如想有嘢求，你自己行入間廟，咁你求咗幾鑊啦，咁睇下有冇機會靈啦。咁但係你頭先講到即係譬如可能要揾 agent 嘅時候咧，咁我想問你頭先咪講過都睇年份啊，各樣嘢嗰個係此話何解呢？第一就年份，第二佢做開啲乜嘢？例如。本身佢係靠自己獨立工作嘅，咁佢梗係獨立性好強啦，例如幫人招財啊，幫人做嘢，因為佢靠呢個為生啊嘛。如果佢10幾20年淨係幫人做事而生存到嘅，咁唔係佢冇人揾佢啦，佢仲生存到咩？呢個係定律嚟㗎嘛。但係如果調翻轉佢出嚟，可能1年啊半載啊，咁又同你講天外飛仙啊，咁你信咩？你信你就信咯，我就唔信啦。係嘛？例如佢本身係中醫嚟嘅，冇端我而家做西醫啦，做咗半年啦，話俾我而家超犀利啦！我係中醫，好勁！我啱啱先完成咗10個手術。我係中醫帶過嚟嘅，我中醫之前養牛嘅，醫牛嘅，而家我係醫人嘅，我打張手術帶嚟西醫，牛咁大醫到人，點會醫唔到咧？你信唔信啊？中醫就係中醫，西醫就係西醫啊嘛。係，喂，有人話唔係跪低斟茶得㗎啦咩？梗係唔係啦，唔係咁㗎嗰個儀式。跪低斟茶，跪低係要過教啊！過教都邊係咁啫？邊係跪低斟茶啫？跪低斟茶係啊，就得㗎啦，因為收錢啊嘛。你唔好嗱，你作為一個師傅，你唔能夠喺度咧咁樣去愚弄我嘅，因為你要講清楚。因為
跪低斟茶收錢，你哋係必須嘅話俾你聽。唔係啊？但係咁你真係正你有冇式嗰個過教？現代你正式嗰個過教唔係咁噶嘛？我同你講呢但係正式嗰個過教係點樣？我又唔想話俾佢聽喎。正式嚟講咧，其實我從來都冇叫過徒弟跪低斟茶嘅。嗯，我都收徒咗幾十年啦。因為我點解唔叫佢跪低斟茶咧？因為點解咧？我師傅講嘅，你一人一對膝頭哥只可以跪父母嘅啫，唔可以跪任何人嘅。要跪都只有單膝跪嘅啫。我師傅教我嘅。佢人一生出嚟，你一對膝頭哥，隨天大地大，你可以跪天跪地跪父母，任唔可以喺任何面前低頭嘅。所以我哋通常咧收徒咧都叫佢單膝跪，都唔容許佢雙膝跪，只有你父母先受得起嘅啫。你生嘅你嘅父母就受得起雙膝啦。係。咁啊跪住嚟行更加唔好啦。所以通常咧，我哋敬茶都好咧，我都好少叫徒弟去做跪嘅。係。咁你若然真正嘅師傅，你何需要表達你嘅師傅咧？你唔需要話俾我係師傅㗎，你本身你就係師傅。你唔需要做咁多儀式表達你係師傅㗎。係嘛？仲有一樣嘢就話，好多人咧就叫啲徒弟咧，千祈唔好去人哋度睇。我就叫啲徒弟咧，一入門咧，你千祈一定要去人哋度睇。因為你睇完先有嘢問我。點解佢咁㗎？點解佢咁㗎？點解咁㗎？點解佢同我哋唔同㗎？你要問我，我先有得答你㗎嘛。咁我咪開個 topic 啦。嗱，點解佢唔同咧？因為咁樣樣嘅，佢邊度嚟嘅？佢師傅邊個嘅？我哋邊度邊個嘅？傳落嚟咧，最開始就係咁嘅，之後變化點，我咪有故講咯。咁你唔問我邊度個個我講啫？係。你最好10個挑我一個嘛，你全部徒弟圍攻我個，打得贏我咪開心咯。你哋全部同我講喎，話俾我聽喎，又唔準睇，又唔準問喎，咁你搞咧？咁於是會客人將來問到你，你咪唔識咯。係，你最好就問我，最好就10個挑我一個，挑得贏我仲開心啲。點敢啊？唔敢挑你，所以咧，其實唔係嘅，其實咧，好似鬼強咁咧，佢去過世界各地咧，佢拍過咁多節目咧，其實咧好多時咧，我都叫佢，你話俾我聽睇啲咩嘢，你唔明或者想知，話俾我聽，因為我都唔可以代表全世界嘅。錄音有分香港錄音，有一個馬拉錄音，大陸有高州錄音，我全部睇過晒，但係我都唔可以代表全世界㗎。你見到你就問我啊，我都想知啊。我一個人隻眼點睇到全世界啫？我都想知，你哋邊個見到你嚟問我啊？我想知啊。不過我覺得你有樣嘢好嘅係咧，即係你即係雖然你對住嗰樣嘢咁耐咧，但係你仍然保持嗰個好奇啊，其實好難咯。即係因為你好奇，你先會再，即係你因為你要對嗰件事好好奇，你先會再去想增進，再去想學，想知係咩嘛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對住嗰份稿，屌幾廿年啦，都唔好奇嘅啦，跟住你一定交行貨咯。但係咧，你喺探索之中咧，你要尊重別人，咁梗係啦。所以咧，我得到出邊嘅人嘅即係啲人中意我就係我尊重人哋。我通常都唔會答嘴嘅。係你講我咪聽咯，你講我咪話係咯。你講，其實我想話咧，我而家就督穿佢啦，就係呢啲人咧先最衰啊！你講下嘢，你就會覺得佢陰你噶啦。點解佢有陰嘴笑？然之後佢唔講嘢嘅。唔係要學嘢之前咧，先清空自己。當自己重新學過。係好嘅，你記住佢；唔好嘅，咪忘記佢咯。係嘛？咁啊，我最近咧有件得意嘅事啊，好快嘅啫，5分鐘講完嘅啦。好啊，就係咧有個人。就好中意打麻雀嘅，師奶嚟嘅。喂，我都好中意打麻雀喎。咁啊，真係問我，你聽下呢個，真係問我好得意嘅，真係好得意嘅，親歷其境啊，鬼強。咁開始問我，師傅啊，我打成年麻雀都贏唔到啊。係，你等我一陣。喂，朋友入嚟啊！我有個朋友啊，打成年麻雀贏唔到啊。朋友，聽唔聽到啊？佢話成年麻雀點解入嚟都贏唔到？跟住咧，我聽唔到你講。佢話佢啱啱有個師奶好中意打牌，跟住打成年麻雀都贏唔到。好，你繼續講。咁佢又講成年麻雀贏唔到喎。咁咧我又幫佢即係去我度咧，咁啊去咗。開始我唔理佢嘅，因為唔熟啊嘛，新識㗎，識咗1個月到啦，個零個月到。跟住咧佢就係又嚟問我，師傅我真係贏唔到啊！我玩下咋，細細地1000幾百，但係次次都輸啊咁。跟住我跟住咧，其實咧我係講。我賭錢好叻嘅，不過我從來自己唔賭嘅。你話你賭錢好叻，點樣贏錢我好叻嘅？跟住我同佢講，咁咧我俾條方你啊。你首先咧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條方係咁嘅，你想轉咩運，就話俾你想要財啊，要姻緣咧，要咩轉咩運，我就俾個方程式你，邊年邊日邊時你
離開香港搭船去長洲或去南海島去邊個地方，跟住再翻嚟，你試一試啦就得㗎啦。離開個地面，離開地面，離開香港個島啊，你隻一定腳離一定要過水，一定要搭船嘅，要離開地下嘅。跟住過咗之後咧，去咗地方，再翻嚟兜個圈，跟住我哋個運就會再轉咦，正。咁去過澳門仔咪得咯？係㗎，得唔得咧？都得㗎嘛，去過澳門仔。但係要睇時日嘅，因為嗰日係利你嘅文昌啊，利你嘅乜嘢咧？睇時日。跟住佢過完之後咧，佢翻嚟話：師傅你真係掂，我又想知，我開始贏啦。係咩？我要又計啊！我想過澳門嘅時候已經可以。因為點解咧？有啲人咧，佢經常都打麻雀啊，做啲小事。咁我又唔想花錢去升運轉運喎。咁啊點咧？咁我話咁啦，你擇個日子，因為佢唔想長期做啊嘛。我想試一試嘛。我話你擇個日子，按我俾你嘅時間去做呢件事情，因為有講旺文昌啦。旺姻緣啦，定係旺財啦，正財偏財啦，定係旺貴人咧，要揀嘅。係同你做一個配方之後配咗俾佢，我叫你去啊，你試一試。師傅真係贏喎！個節目就係要快啲完，要即刻計。係好想快啲知啊！跟住咧，我係覺得其實我有方程式俾佢嘅喎。係，因為其實你唔好咁樣搞佢啦！你個個都走嚟俾條方我。唔係，我仲有條方咧，我仲有條我方嘅。飲啖茶定定。我仲有條方咧，我有俾佢嘅。係唔知佢有冇用？佢就係我一路都唔。邊年邊月邊日喺屋企邊個位化符旺邊樣嘢？大鑊啦！咩大鑊啫？唔大鑊嘅，我而家嬲佢。唔大鑊嘅。但係我同你講，我就係佢講喎。唔係，我都會有呢個做法，不過我未必會好似佢咁講俾你聽。我俾個分秒嗱你啦，可能叫你做嗰一刻就已經。但係我同佢講喎，因為見咧個符同埋時間要擇日，要符要時間配合。咁喺嗰個屋企個宮位個燒係真係可以有俾個效用係最高嘅。係就係唔好怕麻煩咯，但係要擇日咯，要符咯。係咁你話呢啲係方便於哇？你叫我去澳門，我瞓覺唔得閒啦，我忙到死，我邊有可能過海啊？如果過到海，我發達啦，我都唔得閒㗎咁。哇！咁我梗唔係咁講啦，黐線㗎！我得㗎，我大佬我真係死都做喎呢啲事。呢啲咧一定要配呢個年月日時嘅。係，要睇咁啊冇辦法啦。要睇時間走嘅咁喂，咁但係如果即係大家冇咁好彩啦，係咪？咁我就而家可以即刻拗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唔係要咁樣，我 generally 咁其實係咪都祈福就得啦？祈福得㗎，祈福都得，祈福得㗎。祈福因為祈福咧嗰個效用咧比較再好啲。呢個平時咧做嗰個化符啊，做嗰個轉運咧係少嘅，因為祈福咧點咩祈福咧就係一年嘅禍福，係預早先防。係例如你有太歲啊，有各樣劫啊，預早先防。係咁所以咧就做祈福法事咧係祈求一年嘅順利嘅，係防已經防咗㗎啦。係咁比較好啲，但係祈福係應該講守福避禍嘅喎。守福庇護，即係保住而家我擁有嘅嘢。祈福就係希望禍唔降臨啊嘛，但係保財富就係希望直接性招財啊嘛，所以兩樣嘢嚟㗎。祈福係因為我記得得你舊年都有講過咧，就係保財富係乜嘢咧？就係我哋保咗我哋個福袋入邊嘅福先，然之後咧就攞福咧嚟換錢咁樣啊嘛。我記得嘅呢個，你睇下我幾犀利。關於呢啲嘢我全部記得。冇錯，呢個係道教嘅講法，但係因為我哋民間法教咧，其實我喺直接保財富度咧，已經特別加咗招財㗎啦，直接保財㗎啦。直接保財咁啊，因為我怕嗰啲善信咧，因為我一心揾你係保財富嘅，咁你仲要用福嚟慢慢換，有冇啲再快啲嘅咧？可唔可以直接攞到我想要嘅嘢咧？我都覺得你咧其實好嗰啲叫咩？好明白事理啊，同埋好懂人情世故。因為仲有一樣嘢就係，我會喺觀眾嘅角度嚟諗。我橫掂做啦，喺我角度都係嘅，我橫掂幫你做啦，我不如做晒兩樣咯。喺祈福方面，就幫你避晒啲禍佢；保財富方面，無論係福德又好，或者係直接保財又好，兩樣都做俾你咯。因為我橫掂都做啦嘛，我冇理由做啲唔做啲噶嘛，就係咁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咁啊，大家有即係頭先我聽咗我哋講好多啦。咁咧，我哋今年不過咧，今年咧時間比較充裕啲啦。咁因為咧，今年咧
2026年咧就比較遲過年啦。舊年咧就2月中先係係啦，舊年咧就哇屎唔尿賴咁啦。今年咧就係2月10幾號先過年，喺中間，咁所以咧就個時間咧會比較充裕。咁同埋今年咧，因為舊年咧大家都知我哋發生咩事啦。咁今年咧我哋咧準備嗰個時間會充足啲嘅。咁所以咧今年咧我哋咧已經咧將所有嗰啲關於法會啦、祈福啦、攝太歲啦、招財咧，全部已經都擺晒上去我哋嘅點心紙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就可以因住自己咧想幾時買就幾時買啦。咁當然啦，有啲嘢有截止嘅日期啦。咁所以大家就留意啦。咁另外啦，仲有一樣特別嘅咧，就要好先咧都要知道嘅就係，因為咧喺你哋嗰個法門裏邊咧有一樣嘢咧就叫做還老願啊嘛。咁咧咁啊就係咧攞嚟年尾啦，咁因為你都可能求神庇佑咗之後咧，咁就都還翻啦，係咪？有借有還上等人啊嘛。咁但係咧有啲特別嘅就係咧，因為嗰件事叫還老願，同坊間嘅嘢有少少唔一樣，可唔可以講清楚少少？其實還老願係乜嚟嘅咧？其實還老願咧就有兩者嘅，一個咧就係大嘅。偉強而家暫時做緊個係小嘅，做小嘅就即係話你今年內無論喺任何地方求過嘅神，今年之內喎，係無論任何地方應承過嘅嘢求過神，例如我去過國內邊個廟，去過台灣邊個廟，咁我又唔記得咗邊個廟啦，因為我經過陣就許個願嘅，咁我就順手就幫你還咗佢。但係其實佢本身還老願咧係喺大還老願拆出嚟嘅，係因為咧大還老願咧係講你一生裏邊求過嘅所有嘅神，係。但係嗰個大還老願咧，我暫時未有做，因為但係嗰個壇我就已經訂咗翻嚟㗎啦，係。因為其實要搭一個壇嘅，哦，台搭台要搭一個壇出嚟，係。要做呢個還老願咧，要搭壇做嘅，係。咁嗰個就等我有機會陣就搭壇做，但係少呢個咧已經可以夠你用。無論你去邊度求過嘅神，邊度許過嘅願，都可以足夠還㗎啦。係，即係如果你話係你係泰國嘅話，可能你就要特別話俾我哋聽，你哋係拜係啊泰國嘅神啊咁樣。咁但係你上次同我講嘅還老願咧，唔係淨係還神咁簡單㗎嘛，其實都包括咗有一啲就係可能你欠過嘅人情啊，各樣嘢嗰啲係咪人情定係啲咩業債啊因為咁之類？咁咧大嘅先會可以做到啦。大嘅咧就唔同啦，因為大嘅咧係將所有總之係欠嘅嘢，無論欠乜嘢都還嘅。所有勁想做呢個喎。包括嗱呢個還老願係咁嘅，其實咧咩人適合做咧？其實係老人家適合做嘅。唔係啊，所有人都適合做啊。點解咧？嗱。所有人適合做咧，呢個係大方向啦。但係其實而家年尾時候咧，好多老人家咧，即係有病啊，擔心個身體即係過年之前唔係咁好啊。其實咧可以幫佢做一個還老願咧，將佢個嘢減輕好多嘅，唔舒服啊，各樣嘢啊，辛苦啊，減輕好多嘅。其實有而家呢個時候可以做一個老人家嘅還老願嘅。係，即係都係咪同我哋嗰種一齊做啦？係嘛？係啊，可以㗎，係可以咁樣做，係同一日可以做嘅。係，哦，咁 OK。但係要注明咯，因為老人家嘅咧，佢做嘅嘢係有啲嘢唔同嘅。係，喂，有人問咧，可唔可以還到俾龍王？一樣㗎，一樣嘅，即係總之，無論你喺邊度拜過神，咁除咗即係嗱，你講真，你喺唔喺本土？你譬如可能係去咗泰國。又或者可能你去到台灣有一啲比較特別啲香港冇嘅，咁你就註明咯。如果唔係，即係可能就唔知啦。咁你就註明咗究竟你去過邊度拜啲咩神，咁就最好啦。咁然之後諗你就唔需要翻去還咯。咁啊睇下先，屋企裝香係咪積福嘅一種？呢個問題咁奇怪嘅，屋企裝香係咪積福嘅一種？睇下裝香俾邊個喎？咁如果你裝香俾祖先咁都算係嘅，積先人嘅福係咯，都好嘅，係啊，都好咯，係咯。咁所以咧，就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想了解更多還老願，你唔知道究竟係乜嘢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 inbox 我哋啦。又或者咧，你可以 WhatsApp 520882726咧，咁社長咧就算去到天腳底咧，佢都係回覆你嘅，因為嗰個電話都係會收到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收到嘅問題咧，咁我哋都會轉介咧俾師姐啦同埋師傅咧，咁佢哋會回答。咁因為
唔想咧，大家係咁樣你一言我一語，你一言我一語，係咁追住佢哋啊！咁所以咧，最好咧就追住社長先，咁然之後咧，社長就幫佢咧就分門別類咧，然之後就交翻俾兩位去解答啦。咁今年2026年丙午年嘅呢一個嘅祈福啦，環老院即係今年嘅乙巳年嘅環老院啦，同埋呢一個嘅法會咧，色素全部都上晒架㗎啦。咁大家咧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到點心紙。咁咧好辛苦嘅上架上得，上到隻腳拗柴啊 OK。咁啊大家咧慢慢去睇啦。係係啦，咁啊今日咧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咁但係咧拜過車公都要還，梗係要還啦。咁但係你還老院嘅時候都已經包埋㗎啦。咁咧我見到咧有好多人咧就嗰啲叫咩拍台嗌啊，就話咧希望咧師傅有一次咧會上我哋嘅心事台去發表一下你嘅心事，因為大家都覺得你好搞笑，想你同大家一齊傾心事，一定好好笑。我啲心事就搞笑就犀利啦。係啊，咁啊所以就一發幫我收拾啦，你大件事係鹿頸，唔係鹿頸，你哋自己傾偈唔緊要啦。龍王廟即係總之，其實你拜過任何嘅神都係可以嘅。OK，咁啊。時間差唔多，聽日咧咁啊，雖然社長唔喺度，但係咧我邀請咗阿黑椒爽兔上嚟啊，阿爽咧就同我一齊咧做呢個山竹大酒樓嘅，咁啊今日呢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我要問師傅攞條方先，拜拜。拜拜。